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。好多朋友就留言俾我咧，要用自宅嘅價錢咧就要買到別墅，而且咧仲要帶埋精裝修喎。哇，當時咧真係難到我啦。咁呢段時間咧又真係俾我揾到咯喎，總價咧170萬咧就可以攞低一套精裝200平方嘅別墅啦，帶埋前後花園嘅。大家 feel 一 feel 呢個設計啊，呢個園林景觀中唔中意啊？咁我哋呢個屋苑咧係位於中山南部片區嘅，咁個屋苑落樓咧就有我哋1加1商場啦，麥當勞啊、香山街市啊，仲有1加1商場嘅KTV 啊、醫院啊、銀行啊、會所，通通都有賣嘅喎。哇！呢啲配套真係齊全啦。咁如果呢度嘅配套都仲未滿足得到你呢，唔緊要，我哋揸車20分鐘嘅一個車程就可以去到我哋山姆會員超市啦、華發商都呢啲等等一大型嘅商場啊！哇，真係好便利啦。咁我哋屋苑呢仲自帶咗香港直通巴士啦，咁30分鐘呢就可以去到口岸噶啦，1個鐘左右都係可以返到香港嘅。OK， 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上去實體單位睇睇。依家咧，我哋上嚟到實體單位啦 ，total 啊總價咧170萬就可以攞低我哋呢套精裝單位噶啦。嗱，依家嘅位置咧就喺飯廳啦，擺8到10人嘅位置，完全係冇問題啦。嗱，我哋中空咧就有個跳高嘅，起碼都有700米咁高啊，非常之寬敞啊。客廳嘅開間咧，加埋兩邊咧都有7米咁闊落喎。嗱，空間感係唔細噶啦，好舒適啊。咁側邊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啦，望我哋嘅園林景觀啦，望得少少山景嘅。OK， 再跟住鏡頭睇下我哋呢邊先。嗱，左手邊呢度咧就做咗一個雜物間啦。咁右手邊咧就係做咗一個公共洗手間嘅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啦。我哋所睇到嘅嘢，嗱呢邊咧就係一個 L 類型嘅廚房啦，冰箱位都二樓賣㗎啦。側邊咧就係一個露台嚟㗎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間房嚟㗎啦。嗱，明窗嘅一個設計啦，採光非常之通透啊，睇起身都係唔細㗎啦。OK， 跟住我哋鏡頭上下2樓睇睇。好啦，上嚟到我哋嘅2樓啦。嗱，我哋2樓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公共洗手間啦，入邊係乾濕分離嘅，都好闊落嘅喎，大家感受一下。咁呢邊咧就一個兒童房啦，正帶埋露台嘅，哇，採光都非常好噶。咁呢邊一間咧就係客房嚟㗎啦，側邊咧就睇園林景觀同埋山景啦。採光都非常之 OK 嘅喎。OK， 睇埋我哋嘅指人套間先。呢邊咧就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啦。嗱，我哋呢個指人套間咧就真係非常之霸氣啦，2米嘅大床，完全3邊落床位係冇問題嘅。咁呢一邊咧係女士最中意嘅衣櫃啦，嗱，全部都做好埋㗎啦。側邊咧就係生活露台啦，睇我哋嘅園林景觀同埋山景嘅，哇！呢啲環境非常之適啊。OK， 上喺我哋嘅空中花園睇下先。好啦，上到我哋嘅空中花園啦，嗱，呢啲洗手台都做好俾你嘅，平時咧係方便你喺度搞衛生啊，洗嘢啊，都呢方面咧做得好到位嘅。嗱，呢個空間感咧都好闊落嘅，兩邊都非常之通透啊，睇我哋嘅園林小區啦，山景啦都睇埋嘅。嗱，另一邊咧仲有一個面積嘅喎。嗱，呢邊就更闊落啦。平時得閒喺呢度燒烤啊、飲酒啊，喺呢度曬太陽啊，啲生活非常之寫意㗎。嗱，呢啲空間感大家感受下夠唔夠闊落先？嗱，實體單位我哋就睇晒啦，揾我買樓咧送全屋家私家電俾你啊。OK， 有興趣嘅朋友，WhatsApp下方 Leo 帶你去睇樓啦。